我哋今次個 topic 咧叫做醫書直說。咁其實醫咩書咧？就係、其實醫呢本啦。哇，係咪好重好重啊，好大本。但係呢我本咧真係有份嘅，係我係我真係有份嘅。係啊，你都有本啊？你係第幾係啊，版啊？我應該第六版啩，第七版啊。第六版。咦，我都係第七版。其實咧，我係全部版係齊晒嘅。我係哇，第到第七版，即係我好似集係郵咁樣咧，儲咗一些。因為其實佢第一版去到第七版咧，佢嗰個 recipe 會有少少唔同，即係有啲嘢以前講得，而家唔講得啊嘛。哦，I see。係啊，同埋佢有啲 supplement 啊，或者精油啊，已經可能已經冇咗，轉咗個新嘅配方或者新嘅名咁樣，咁所以已經有嘢唔哦，同噶啦，咁樣咯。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不如我喺琴日咧出咗呢個 post 之後咧，就話有呢個活動啦，就已經收到有啲朋友咧就 PM 啦，就話啊我有呢啲問題想問啊，咁可唔可以幫到我啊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就已經集咗兩條問題啦。咁我望下先，咁啊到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我望下先，我哋係咪錄影緊嘅咩？係啦，錄影緊噶啦，咁啊方便有啲朋友仔可以睇翻。好嗱，第一個問題咧就誒，我諗係我會遇到啦。我唔知身邊嘅朋友仔你哋遇到未啦？遇過定抑或曾經遇過，定抑或正值面臨呢？咁樣，咁就係其實更年期潮熱嘅問題啦。咁咧，我今朝已經睇咗有一版呢，就係關於更年期潮熱嘅問題嘅。好，咁我自己咧，其實都有處於呢個狀態啊。咁我唔知 Alpha 你平時面對即係有冇女士向你查詢呢個煩惱啊？就冇嘅，咁但係我都留意緊一啲咁嘅嘢，因為好多時都有幾個咁啊嗰啲 supplement 咧都係俾女性用嘅，咁我哋都去睇下乜嘢嘢咯。啊，係，係哦，係啊，我自己supplement 有試過啦，精係油有試過啦，我都覺得對我嘅效果係幾好嘅咁咯。咁同埋我亦都有試過，譬如我用開嗰隻 supplement 明，咦好 OK 喎，突然間咦又好似爭啲喎咁我又試過轉 supplement 咯。咁所以都希望我分享可以都幫到大家啦。無論你係自己正值呢個狀態，定或身邊有朋友喺呢個狀態，都希望幫到手嘅咁樣咯。好嗱，咁根據我哋即係 E.O，我哋叫呢本做 E.O.D.R 啊。咁嗯E.O.D.R 裏邊講咧，就其實呢度主要係講停經啦咁大家唔需要話俾我聽你係咪停經嘅。不過如果你覺得啊呢個都係你擔心嘅，即係或者都係你關注嘅嘢咧，咁都歡迎你可以誒留意啦，或者邀請朋友仔一齊聽啦咁樣。等我 set 咗 Alpha 做呢個管理員先。係得咗。好，咁咧我哋琴日咧收到兩條問題，咁啊第一條問題咧就係、有關於更年期嘅，咁佢咧就話啊潮熱啊好辛苦啊，咁佢就有食坊間，我冇問，我冇 details 問佢食緊乜嘢啦，咁佢就話佢有食緊坊間一啲 supplement，不過好似都唔係好有效，咁我又好熟，唔係其實我同嗰個朋友好熟嘅，真係好熟，咁我就同佢講，我食嗰啲就唔同啦，我一食就有效啦，咁即係好囂張咁樣，但係我又冇話俾佢聽我食緊咩，因為佢冇再問啊嘛。咁佢話：好好，我做完咩我就要嚟揾你啦咁啊。咁我就分享下我自己用過啲乜嘢俾大家聽下啦咁其實係更年期裏面咧，我哋點解會有呢啲狀況我就唔講啦，因為其實呢啲上 AI 啊、Gemini 已經幫到大家。但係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幫到自己呢？咁其實 supplement 咧，我其實曾經咧之前試過用過咧，就係 Firmagem。咁啲人咧成日都覺得 Firmagem 咧係年輕用嘅，咁但係其實我喺啱啱開始咦啲period 嚟得唔穩定嘅時候咧，我就已經開始試嗰個Firmagem。咁我試咗 Firmagem 一段時間之後，我覺得都幫到喎，啲 period 又穩定翻啦咁 on and off 我就用啦，停下用下停下咁樣，咁都發覺啊係呢一個 supplement 對於我啲 period 穩定係好好嘅。咁跟住後尾咧就發覺
用咗應該2-3年時間咁上下啦，咁就開始咦都唔得咯喎，咁又要轉啦。咁我咧就轉咗，我覺得呢個係喺 supplement 裏面都終極應該好強勁嘅 PD8020。咁我用咧係又再嚟翻，仲要係嗰個感覺係我之前咧有形容過俾大家聽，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咧就係好似我哋上山咁樣咧 Firmagent 咧就係幫我上山嘅。咁其實 PD8020都幫我上山嘅，即係其實佢係一個推進器，令到我繼續向前走咁樣。咁但係 Firmagent 咧，我之前一直推都好好喎，但係去到後尾咧 Firmagent 都唔夠力啦，跟住一落咗 PD8020咧，就聲去得好快，即係突然間覺得好有活力啊，好推動力好強咁樣。咁我就用咗 PD8020咁樣咯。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係轉咗用 PD8020啦，咁但係我近呢半年咧我都停咗 PD8020。點樣停咧？其實係因為我唔記得咗喺美國訂啦，跟住冇訂到之後就我唔記得咗啦。即其實主要都係因為唔記得嘅啫，咁樣咯。咁啊，所以就冇停咗個 PD8020。咁我之後做咗啲咩咧？咁因為真係有潮熱啊嘛，咁特別係最辛苦就係每晚5點鐘左右，即係凌晨5點啦，朝早5點鐘係，哇熱到成個背脊咧係成個背脊興得好緊要啦，出汗啦，跟住咧要打側身涼住個背脊啦，開咗冷氣都唔得啦，咁但係轉頭有啲手腳又會有啲凍凍地喎，咁總之就有呢啲狀態唔太舒服啦咁我咧就係嘗試咗用精油，我發覺咦都得喎，真係舒服咗喎，同埋對我嚟講我反應都好快。咁我其實試過啲乜嘢咧？我就試過Lady Sclario， 我打個名俾大家睇啊。我自己覺得呢個係好用同埋香，我覺得送俾女士咧當香水咧，其實真係好啊。就係呢一支啦，即係如果想身邊嘅女士咧心情平和啦、開心啦、快樂啦，咁又減少更年期症狀啦，跟住又可以當禮物送俾佢哋咧。其實呢一支係真係 highly recommend 俾大家。咁咧其實呢一支我望下先，呢一支其實除咗係喺更年期用得之外咧，經痛其實亦都有幫助啦。咁所以對於年輕嘅女士同埋成熟嘅女士咧，其實 Lady Sclario 咧係好有用嘅咁啊。咁另外仲有一支咧就係 PPP，我哋香港叫 PPP 啦，喺香港以外嘅地區咁就譬如美國嗰啲就叫 PPS 啦。咁其實都係好好用嘅，都會幫到我哋處於呢個更年期症狀。好，咁點樣搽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幾個位置 mark 低啫。係啊，係啊，Alpha 搜咗支 P， 你嗰支係 PPP 定 PPS 啊？PPS 嚟㗎。PPS 係啦，咁呢個就係其實呢個我覺得 PPS 都香㗎，只不過 Lady Sclario 係真係香水嗰隻香咯。咁我自己覺得搽出街咧，你完全唔會擔心啊，隔離嗰個會唔會覺得我唔夠香，或者覺得我有陣味嘅？咁我又覺得唔使擔心咯。即係你平時啲女士、男士啦，而家都會搽香水出街啦，都完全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呢一支係真係值得大家試下搽。好啦，咁其實仲有其他嘢可以做嘅，不過我先將頭先講 PPS 啦、PPP 啦，或者 Lady Sclario， 我哋會點樣搽咁話俾大家聽。咁其實有幾個 mark point 嘅。Lady Sclario 咧，我覺得好簡單，就係搽手腕。我哋平時搽香水都搽手腕，跟住揩下頸幕部位。我已經覺得我嗰次係，其實我嗰次搽完之後，我好似呢個零禮拜我都冇出潮熱啊。咁點解我搽完個幾禮拜冇再搽咧？就因為我支嘢咧送咗俾個學生，我將佢帶起身啊，即係隨身攜帶咁出街啦，咁啊得翻半支度啦。咁我學生唔記得咗佢同我講咩咧？佢 M 酮啊，佢唔係 M 酮係咩咧？啊係。佢做完一個手術，咁跟住之後啲 M 好唔穩定，咁我就話咁不如你試呢支啦，你試下聞下個味先，你個味中唔中意？我中意，咁跟住你就咁我就呢支嘢俾咗你啦，我就嗌佢你早晚搽，睇下幫唔幫到你啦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要再訂翻呢支翻嚟嘅。咁好啦，咁 PPS 點樣搽咧？咁有幾個位咧 mark 低，每日搽唔同嘅位，例如額頭啦、頭頂啦、腳底啦、下腹啦，跟住
大髀嗰個 V 字嗰個比堅尼褲仔嗰個位啦。咁呢啲咧都係有幫助嘅。咁譬如我自己咧就可能今日咧就會搽比堅尼嗰個位啦，跟住聽日咧就會搽下腹啦，後日就搽腳眼啦。咁搽唔同嘅位置，咁呢啲都係對應緊生殖器官嘅，咁亦都會幫到。其實咁樣滲入咧，其實已經好幫到手。咁我覺得特別要注意嘅咧，就係、如果你覺得我平時搽精油唔係咁好喎，即係容易紅啊、起粒粒啊咁你就搽腳底。通常搽腳底就冇事噶啦，咁樣。咁所以總之你遇到咩精油都好。有啲咩醫鬱就搽腳底，咁呢個就係我覺得都幾幫到手。咁而呢幾支油咧係唔需要稀釋嘅，可以直接使用嘅。好嗱，咁呢個係我曾經用過嘅。咁我有啲冇用過嘅咧，例如Dragon Time 啦。如果大家Dragon Time 係即係好似條龍嗰個時間啦，咁咯 Dragon Time 又係好有用嘅。咁Dragon Time 就係咦，我想問我頭先 send 出嚟個 message 係咪大家見到啊？Dragon 即係 Lady Scarial 嗰個名係啊，見到。見唔見到啊？嗰個喺文字嗰度。見到。見到。Ava 你屋企有冇呢一支香噴噴嘅 Lady Scarial 啊？冇喎，應該先冇。咁係時候睇下老婆幾時生日，要準備定嘅禮物啦。多謝。好準備。呢個好，咁咧，我打咗幾個名俾大家睇下先。仲有一支咧，我哋做快樂開心嘅噴霧裏面咧，其中有一支就係KOK Bergam。咁我打咗啲係啊 Clary Sage 啊 Bergamot 啊Dragon Time 啊 Sclera Essence 啊呢啲咧，其實都有幫助嘅。咁supplement 咧，咁就 PD8020啦，Endogez 啦。咁Endogez 我自己就真係冇試過嘅，我就唔肯定係咪真係咁好用得。即係我因為我係有食，但係我食嘅時候咧，純粹腺體健康啊，我就冇諗過原來對更年期好㗎咁。即係講真，呢本書我有咗好耐咯，我成日都會不時會揭嘅，但係你好少話特別針對某一個症狀揭。好啦，咁就算揭完啦，其實更年期我都有揭過嘅。如果唔係我點會識得用 Lady Scarial 咁神奇咧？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揭完之後咧，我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原來曾經睇過有 Endogez 係可以咯。所以我覺得今次咧咁同大家一齊望下睇下，其實我覺得對我都好有幫助，即係我自己都會學翻一啲嘢，究竟點樣用得好咧咁樣咯，係啦。好咁我唔知道如果喺呢個位置，大家關於更年期，大家有冇嘢想問下嘅，或者年青嘅問關於經痛啊 period 嘅嘢都可以嘅，睇下有冇朋友有嘢想問。好，咁假如冇呢，咁我哋就可以進入去下一個部分啦。嗱，咁我琴晚呢收到一個 message 呢，就係關於，等我揾翻個名先。嗱，關於呢個朋友係遇到，其實我係想 share 個 screen。係咪去歐洲旅遊嗰個？係啊，你可唔可以 share 到 screen 啊？share screen，OK，我試下。呢樣就要擺出嚟先。係啊，因為我係咯。如果大家有問題咧，都可以留 message 啊，或者 WhatsApp 我，或者 WhatsApp Alpha 咁樣問咗我哋，就大家一齊去睇下啦。Screen wood，OK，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到啦。咁呢個咧就係我阿閒啦。咁我就將個 message 即係 cap 咗，話定俾阿 Alpha 聽。咁有朋友問呢個問題啊，琴晚咁就我哋睇下今日都回應下啦。咁
唔知道大家見到呢個朋友啦，咁佢就話5月尾就同一家四口咧，其實佢哋就去咗歐遊啦，咁就傳染咗有感冒，跟住後尾併發症氣管炎，跟住有哮喘，咁跟住咳得好犀利啦，食咗抗生素、聞咗類固醇係停咗咳嘅，但係就開始有白痰，跟住甚至皮膚開始痕啊，身體咧都走下坡，咁咧就翻去養生前嘅體弱難眠、怕冷、冒汗。咁呢個朋友呢，其實係好養生嘅。以前呢係身體偏弱嘅，容易病。咁其實佢經過佢一段長時間保養，佢有用精油有 supplement 啦，跟住亦都自己咧用咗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去幫助自己保養身體啊。咁佢亦都好注重健康，佢中醫有嗰啲調理佢都會做嘅。咁但係即係經過呢一段時間之後咧，佢發覺佢體力一直都恢復唔到，再加埋早段時間丈夫有啲喜事啦，咁所以就陪咗丈夫啦，做咗即係經歷咗一啲喜事開心嘅事啦。咁幾日之後咧，又要趕住去唔同嘅地方參加唔同嘅活動，咁所以咧佢係一直都冇好翻。咁佢就問我佢而家呢個階段咧有冇啲咩飲食啊或者 supplement 可以幫到手？咁我唔知道係其實我哋呢一度有好多好有經驗嘅朋友噶嘛，咁你哋如果見到呢個 case，你會覺得可以點樣幫佢？睇下歡迎大家都可以開咪講下或者留言都得噶喎，睇下大家有咩意見。冇嗌名噶咯喎，唔係我講笑啫，我驚嚇到大家即刻以後唔敢入嚟。喂，嗌名嘅好驚啊！咪大家分享下啫，即係如果你真係身邊有個朋友遇到呢個情況，咁你哋覺得點樣做會可能都幫到佢呢？咁樣。呢度 Hello，你好啊，飲寧夏紅咯，飲寧夏紅，我點樣稱呼你？你係豬？我係 Ruby 啊，哦哦，，Ruby 你好啊，你好啊，飲寧夏紅係咁如果你平時你會點樣飲啊？你覺得佢呢啲情況？每日飲3次，早午晚。嗯，哦，好好喎呢個提議。咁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唉唔得啊，我咳啊有痰啊，飲完寧夏紅甜㗎嘛會惹痰㗎，咁梗係唔得啦咁。咁大家有冇試過遇到呢啲情況點樣回覆啊？實際咧，我哋最近都聽過人分享啊，因為佢有個好似做白老鼠咁啦，佢分享翻啊，去去參加咗個 program 就要度佢嘅血糖嗯啊，咁就佢就試啦，發覺咧食親乜咧，即係嗰啲米飯啊麵啊都會增加佢個血糖，即係血糖個谷升得好快。但飲寧夏嗯紅係唔會嘅，雖然你覺得係甜啊，因為佢唔會增加咗你血糖嘅劇增嘅，所以實際係講，佢雖然係甜或者好你新加坡都將佢變為係 C 級，即係話係中等糖度，但係對血糖影響係好少，所以實際係唔係好大影響啊。我都贊成飲寧夏紅，因為寧夏紅第一件事係保健啦，啊，亦都將你嘅身體排毒啦，亦都幫助你嘅心肺功能啊都會增加好嘅，即係屬於一個好保養性嘅飲品嚟嘅。嚇，即係寧夏紅就係一個寧夏紅杞子汁啦，呢個我覺得係需要咯。如果另外一樣有幾樣嘢可以試下嘅，例如可以擴香啦，擴香一啲精油，例如係特別尤加利嗰啲啦。如果簡單嚟講，就用RC 嗰隻精油已經可以啦。如果唔係的話，就尤加利或者 Raven 嗰啲精油係幫助個人可以氣管方面會好翻好多。因為我仔咧都係嘅，當佢嗰段時間，例如鼻敏感得好犀利，我就夜晚就擴香 Raven 俾佢，同埋係尤加利啊、RC 咁樣，佢就瞓得好啲嘅。咁另外咧就係擴香一啲例如薰煙草骨啲嘅精油，例如橙啊嗰啲咁嘅精油，因為嗰啲精油咧，除咗係幫助佢抵抗能力好啲外咧，亦都可以俾佢個心情好啲，可以瞓得到嘅。因為人如果能夠瞓得到咧，你先能夠恢復到。實際簡單嚟講，你都係要即係傳統嘅方法就係飲水瞓覺啦，就可以對啲感冒啊、氣管嘅嘢，依樣嘢都好緊要。所以係擴香精油啦。咁因為擴香一個好處就係你瞓喺度，你已經可以不斷係咁吸，不斷係咁吸啊嘛。
咁你又會嗯通常瞓完一覺個人就會精神啲咯。另外就係亦都頭先所講嘅就係你可以聞或者搽落去個鼻或者呢個誒頸部啊咁地方，令佢個精油可以入到個體內，能夠可以盡量可以幫到佢咯。啊，因為第一嗯，件事大家要好記住，精油咧唔係油嚟嘅，精油係啲好揮發性嘅嘢，係揮發得好快，好快會滲入血管裏邊嘅。啊，係實際簡單嚟講就係植物嘅抗生素啦。啊，我哋就係呢啲就係一個好嘢嚟嘅。啊，唔係真係油嚟嘅。哇，形容啊得好好，啊形容得啊，超好。係啊，呢個係我我咧啊嚇，我咧一見到咧，第一個反應就係嗱飲零下紅啦，跟住嗯我都問，因為我一見到已經覺得哇咁嚴重嘅，咁不如即係當打大佬咁樣，我就係第一句問佢，我話你有冇十金，有冇 Ring 哇 Drop 呢兩套 set，有啦嗱聲搽啦咁樣。咁因為唔使煩啊嘛，即係基本上你遇到一啲好棘手，唔知究竟用咩精油或者屋企精油唔多嘅時候，咁屋企最緊要有兩套，就係擺喺度看門口，一套就係 Ring Drop，一套就係十金擺喺度看門口。咁所以我第一句問你有冇呢兩套嘢？哦，冇啊，冇。咁啊，再諗下你有啲咩油啦，咁樣再諗啦咁。因為其實點解我第一樣就係會諗 Ring Drop 同埋十金咧啦？Ring Drop 本身係提升我哋自身免疫力嘅，係佢對於我哋個整體個健康係好幫到手嘅。其實佢唔係淨係貨脊骨，好多人都覺得 Ring Drop 係咁個脊骨有事啊，咁我哋咪用咯咁。咁的而且確喺用 Ring Drop 嘅過程裡面，我係遇到有啲嗰啲叫做脊柱側彎係舒緩得好舒服嘅。咁亦都遇過有椎間盤突出，都有遇過嘅。咁我自己都係啦，即係又係條腰有事，突然間行唔到路，跟住最後Ring Drop 幫到我，令我舒服咗，行得到啦咁。咁我唔係行唔到路，係好痛所以行唔到，即係我係行到路嘅，不過好痛啫。即係佢有啲歪歪地有個脊骨，咁所以影響咗個神經線。咁跟住用 Ring Drop 係幫到手嘅。咁但係其實 Ring Drop 唔係淨係 for 呢一個健康嘅，佢而係for 整個身體咧嗰個去殺菌啦、消毒啦，同埋去提升自身免疫力嘅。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如果乜都諗唔到就拎個 Ring Drop 出嚟咧，就應該冇錯。咁另外咧就因為呢個朋友咧佢提到佢同肺有關係嘅，其實佢所有嘢都係咳啊跟住哮喘啊等等，咁其實佢直接同個肺有對應，咁我就會諗起十金。其實十金除咗對個大腦嘅健康好好之外咧，其實佢對個肺部健康好好。咁我嗰陣時咪疫情 Covid，我媽咪係未中之前，我就要佢早晚都係搽十金，唔係應該係十金同 Ring Drop。邊樣搽先？應該係十金係夜晚，因為搽完十金之後瞓覺咧係瞓得冧啲嘅。咁朝早就搽 Ring Drop，咁就嗰陣時咪叫家居困住嘅，咁就早晚咁樣搽。咁後尾咧佢真係中咗 Covid，咁我老公又中咗，咁我屋企其餘嗰三個都冇中喎，但我哋係一齊食飯嘅喎。我哋嗰陣時仲要係癲到咧，我話唔得啊！而家咧嚟緊有機會會一中咗俾人隔離嘅，咁所以咧我哋要中不如情願一齊中啦，嗱一聲好翻啦咁樣。咁我哋咧係冇用公筷啦，咁正常如常咁樣生活啦，仲要韞喺間屋度如常生活咯。咁但係我哋三個就冇中啦，但係我媽同我老公就中咗嘅。佢哋中咗之後咧唔太辛苦，同埋好翻之後咧，我媽咪都冇出現嗰啲即係長久嗰隻咳啊，因為啲人話新冠之後好容易咳，因為我媽咪個肺係麻麻嘅，即係佢有8點啊嗰啲，好後生已經發現個肺唔係幾好嘅，咁唔知係咪因為食二手煙多啦咁樣，咁所以佢咧就係覺得十金係好幫到佢，好幫到手嘅。咁所以我一見到呢個 case，第一個就諗起阿媽，跟住對個肺好，咁就十金。咁跟住咧我當然啦，個朋友冇，咁我唔可以話咁你快啲買啦，咁我又唔會嘅，咁我就話咁你手上有啲咩咧？咁我哋就不如試下用嗰啲啦。咁頭先咧Arthur 咧有提議過 Raven 啦，即係 RAVEN 嗰支精油，我自己係好中意。其實咧，我啱啱成為會員嘅時候咧，我第一支用咧就係呢一支啦 Raven。咁 Raven 個好咧就係我好似 send 錯咗俾一個人，好，我要 send 翻俾大家先。係啦，呢支咁我咧嗰陣時，我記得我買啊，唔知第2定第3個月就送呢一支精油，咁我自己唔會識買咁樣送呢支，咁我嗰陣時係喉嚨痛、喉嚨發炎，我就將呢一支咧搽喺頸嗰度，我一來覺得佢個香味係香嘅，我覺得
幾好聞，應該話幾好聞，同埋個呼吸好通。咁我查下係究竟點解個喉嚨痛好似都冇即係好咗喎咁樣。咁所以我就自己就好中意呢支嘢，同埋我成日覺得佢對於個呼吸管道咧，好似強版 RC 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覺得 RC 味係好，玩㗎，味係好得，咁就用 Riffen。如果假設 Riffen 都唔得，真係落到去哮喘嗰個狀態咧，有一支精油咧就叫山香，叫 Durardu Azul， 係啦，我覺得佢個名好型，叫 Durardu Azul。呢一個咧係特別針對咧真係有哮喘嘅朋友咧係可以用嘅。呢一支山香，佢又係我自己覺得山香嘅味又係好香嘅，咁亦都好好用。咁仲有一支咧叫 Riffen Stera，咁佢咧呢一支咧其實就係你當係簡單版嘅 Riffen，咁因為咧 Riffen Stera 咧佢本身係一支單方嘅精油嚟嘅，我冇串錯字啊，睇下先。T 係冇嘅，呢一支係單方嘅精油嚟嘅，而 Riffen 咧係複方精油嚟嘅，咁佢由幾支組合成一齊。咁呢三支咧對於嗰個肺部健康都好好。嗱如果個朋友咧去到呢個狀態咁嚴重嘅話咧，其實可能 RC 都未必夠力。假設我手上面真係冇喎，真係得 RC 啊嗰啲咁點咧？我其實我自己試過有一段時間咧，咳到真係咳到嘔嗰隻，係真係嘔嗰啲。咁我咧手上面就係因為嗰時都係初會員冇耐，一支 RC 一支 Cedarwood，我係總之一咳我就即刻搽一滴，一咳我就即刻搽一滴。咁樣咯，咁係搽喺頸呢啲位，我係搽到去慢慢個咳咧越拖越長，咳得冇咁密，去到後尾係斷咗尾。跟住我成日都話，我仲記得11月11號我可以翻到教會夫婦節嗰日唱詩，嗰日係星期二嚟嘅，我感到真係感動到想喊，我終於覺得一擘大口唱詩唱到。咁我就係用 RC 同 Cedarwood 嘅，但係呢個朋友咧，其實佢個情況，我覺得相對較為嚴重，我覺得我用嘅配方佢都未必啱用，咁所以Riffen 啊，Durardu Azul 啊，其實可能對佢肺部健康都好好。咁啊 Carol 咧就話佢嗰陣時咧呼吸管道有事，哇！佢用 Riffen 同 RC 都好好喎，咁不如就可以試下 Riffen 再加 RC 啦，但係情況嚴重咧，就千祈唔好，我朝早搽一次，夜晚搽一次就算啦。咁其實唔得嘅，即係你真係要搽得好密，帶喺身度，一上咳就要搽，一上咳就要搽。所以喺呢啲情況，一定要揀一支你自己覺得個味道宜人，即係樹身邊嗰個咧，一定要氣味宜人，人哋即係聞完覺得哇幾舒服喎個味道，係啦，咁啱啦，唔該晒 Carol 係呢個宜人啦。咁就會你自己都會搽得開心好多，咁同埋你搽完之後咧，你係真係會幫到，同埋記得一定要搽得密，就千祈唔好早一次晚一次，即係食藥我哋一日都4次啦。咁呢啲仲要唔係藥喎，同埋精油係好似頭先 Alpha 咁講，好快被吸收，真係要搽得密咁樣咯。咁跟住咧，仲有一啲油嘅，例如譬如Vala 啦，咁我哋成日都覺得 Vala 唔係搽勇氣精油啊嘛，愛嚟提升勇氣嘅，其實佢話提升勇氣，其實佢係提升緊我哋血含氧量，係會幫到嘅。咁其實好簡單，搽腳板底，捽完瞓覺，特別係臨瞓前搽 Vala 喺腳板底，可以有暖身嘅作用，同埋佢可以令到我哋都可以瞓得冧啲嘅。咁呢個係我自己覺得Vala 或者 Vala 2都係幾好用嘅油。咁啊，特別我哋嗰陣時做排毒營咧，我哋咪有啲朋友咧覺得排毒營啊初期啊啲手腳會凍啊咁樣嘅，咁我哋就嗌朋友用 Vala 都覺得係幾好，咁我覺得係可以試嘅。咁有冇啲 supplement 可以諗到都可以幫到呢個朋友啊？實際因為我呢啲都係有啲係我哋 Covid 見證咗好多啦。咁另外一樣就係嗰個倒擦精油啦 ，Fizz 啦，擦腳板底啦。呢個都可以幫到自己提升嗰個免疫力啦，呢樣好緊要嘅都係係即係呢啲 Fizz 啦，倒擦精油，我覺得倒擦因為實際我自己覺得咧就係要肯去試咯因為我自己就係唔信精油開頭我成日鬧老婆咁有咗精油仲有醫生嘅咁樣咁我哋係就因為嚟咗新加坡要隔離咁樣，有好多即係Covid 嗰段時間，咁根本就食藥都發覺係冇意思，個人都投訴食完藥都係喉嚨痛咁樣。跟住但係我哋就好彩就買咗嗰隻 Young Living 嗰隻喉糖，哇！發覺嗰隻真係好有用就係
第一個中 Covid，話喉嚨好痛，咁就食嗰隻喉糖就頂得順。跟住我哋係咁搽嗰啲精油幫到自己啊，咁就即係簡單嚟講，亦都係用 wing drop 搽腳板底啦，咁就嚟降低個體温啊，搽嗰個後邊個肺部嗰度，令可以呼吸好啲啊咁樣咯啊。呢啲係我哋發覺係真係要密密搽就會個人就會舒服好多，而且冇副作用嘅，因為好多時佢哋搽完之後仍然可以做功課做嘢，完全係唔係話傳統食抗生素咧，嗰啲細路全部係嘔晒喺度噶嘛。咁但係我哋又唔係搽完之後仍然可以繼續可以工作咁樣咯。咁係幾好嘅就係呢個情況因為精油就裏邊有好多即係叫化學成分，但係天然化學成分啦。咁所以佢係好容易吸收，亦都好容易喺我哋人體裏邊咧都會將佢叫做消化咗嘅。所以實際係我哋不斷俾多啲佢，唔係的話咧就以為搽一次就掂，唔係嘅，就係要搽，一路 keep 住嚟搽。因為我哋人會將佢分解咗佢嘅，即係唔會係 keep 住喺體內，因為佢係太天然啦嗰啲嘢就會完全清走咗佢係啊，頭先你講到喉糖咧，喉糖都係我必備，因為我覺得每一次喉嚨有啲唔舒服咧，各樣咧，我覺得食呢個 Thieves 嘅喉糖咧，基本上係含住咧，係減低咗個喉嚨嗰啲發炎啦、刺痛感嗰隻唔舒服啊咁樣咯。咁阿 Carol 就話 Inner Defense 係啊，Inner Defense 係我一定會有噶啦，即係我係。未病啊，準備開始覺得有啲唔多妥，我就食 Inner Defense 嘅，咁所以我啲女去旅行咧，我一定 pack 定 Inner Defense 俾佢哋帶走嘅。咁Super C 咧，其實有一啲品牌咧，即係唔係我哋啦，其他有啲品牌咧，佢哋教啲會員，因為佢哋本身嘅 supplement 係傾向美容嘅嘢多，咁佢哋有啲維他命 C 咧，當有會員係即係其他品牌嘅會員啦，佢哋病咗咧，佢哋嗌啲會員咧大量食佢哋嘅維他命 C 嘅supplement 嘅。咁我自己咧，即係都會將佢呢套咧套入去 Young Living。咁我覺得我哋嘅 Super C 係個品質好好啦。如果你真係多咗，即係你食個維他命 C，即係譬如 Super C，你真係食多咗咧，其實多餘用唔着嘅，佢會排出體外。咁但係用得着，其實留喺身體咧，其實佢會幫到你短時間提升免疫力。同埋如果女士咧想美白咧，其實維他命 C 幫到美白㗎嘛，咁所以係可以考慮下用。Super C 係啦，咁就同其他品牌有少少唔同咧，就係我哋唔係一啲會加啲食物添加劑落去，令到個味道好好食啊嗰啲係冇嘅，唔會加任何啲令你覺得可口嘅氣味啊味道落去嘅。咁所以 Super C 佢唔難食，但係你就唔會食到一陣哇好橙味啊好香嘅，即係佢又唔係呢啲嚟嘅。咁但係一個可以食到，亦都唔難食嘅一個 supplement。我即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一定要試下咯。係啊，同埋 Carol 都提醒大家感覺到唔舒服咧，就要打孖食，記得飲多啲水。係啦，飲多啲水係一個重點嚟嘅。咁我就覺得可以翻去頭先 Ruby 嗰度咧。咁其實如果真係飲零下紅咧，有啲朋友擔心會唔會惹痰啊各樣咧？咁Alpha 都講咗，其實佢係低升糖指數嘅。首先第一唔影響佢血糖，第二如果你擔心會唔會惹痰，或者你喉嚨已經唔舒服啦，覺得飲咗有啲刺激嘅話，highly recommend 大家可以加水飲。咁咧就係譬如你一包零下紅咧，你就可能1比1咁開水，或者係2份水一包零下紅咁又得，咁樣去溝淡，跟住等你咧。俾自己咧吸收多啲水分，同埋讓個零下紅慢慢俾身體吸收咧都係好嘅。但係真係病咗，你真係要可能真係早5晚各一包都唔定㗎啦，嗰個份量。咁甚至再多啲，咁呢個就按你自己身體嘅狀況。咁休息啦，休息好緊要。咁 Alpha 頭先提議咗，就可以擴香 RC 啦、Rickvan 啦，如果你係敏感咳咧，可以再加埋 lavender 呢啲落去咧，做夜晚擴香。咁同埋日頭盡量都多啲擴香啦。如果喺屋企嘅話，夜晚咧就係可以擴香住瞓覺啦。咁我都想分享下我呢幾日嘅經驗。我琴晚咧係擴香咗 stress away 瞓覺嘅。點解咧？就因為咧，我試完咧，其實我6月尾咧就應該要交晒所有嘅功課，完成晒我所有嘅課程。咁但係咧，老師咧就好好，就將啲功課咧就
即係 last day 嗰日啦，就大家開出嚟睇下啲功課，咁啊睇完之後咧，就因為我哋後 tutorial 形式係3個同學啫，咁就開睇完之後，老師話邊啲地方可以改善，咁改善完即係翻屋企要改善啦，咁即係唔交得住啦，咁跟住我就開始個人咧就 collapse 啊，跟住我唔想做咯，好辛苦啊，唔想做，咁我就拖，我終於拖到咧7月19號星期日嗰日夜晚先交功課。咁我嗰日交完功課，咁我一直以嚟咧都係瞓得好好啊！即係你就算呢過去呢年幾啦，如果認識我嘅朋友，呢年幾其實都唔容易過一啲時間，但我依然都瞓得好好嘅，係冇失眠嘅狀態。直至到19號交完功課之後，我開始失眠，跟住我係夜晚好難入睡啦。呢啲都好少發生嘅，我係夜晚好難入睡。我查咗支 Aroma Sleep 啊。點解我都好似瞓唔着嘅，唔想瞓。跟住我好啦，我夜晚難入睡啦，瞓得唔冧啦。日頭坐車咧瞓唔到啊！我平時坐車係好中意坐巴士瞓覺，我坐巴士完全清醒瞓唔着。我係但係已經感覺到個人好攰得好緊要，但我都瞓唔到。咁我就覺得自己我失眠啦咁樣。覺得好辛苦，咁我琴晚咧就狂香 stress away 啊，仲有我係平時坐按摩椅會瞓覺嘅喺屋企，我係連坐按摩椅都瞓唔着覺，咁跟住我就琴晚狂香 stress away，都係冇即係個難入睡嘅狀態係改善咗嘅，但係未翻到去之前一攤落去。企下肚就自然瞓着覺嗰個狀態又未嘅，因為個腦唔知點解，我又唔覺得我冇熄機，但係其實總之佢入邊係有嘢啦，我知道佢有嘢喺度運作緊啦，停唔到啦，咁但係諗緊啲咩我自己又唔知喎，咁樣咯。咁琴日 stress away 咧，雖然個入睡改善咗，未去到最好嘅狀態，但係咧瞓覺嘅時間係冧咗好多嘅。跟住今朝問我，我今日特登安排到朝早冇嘢做，哇7點幾先起身，哇好開心7點幾起身啊自己，我即係。係喺我校嘅鬧鐘之前已經醒咗，咁我都覺得好舒服。因為我平時咧唔校鬧鐘都會6點到起身，咁所以今次7點幾起身，我覺得好滿足我瞓得咁樣咯。咁所以都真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一定要揾一個係你自己喜歡嘅配方去幫助自己瞓覺咯。咁咧 Carol 就話佢買外國嘅 Super C 係咬嘅，係啊係外國美國嗰隻 Super C 咧係咬嘅，咁可以買俾屋企人食，咁啊唔使吞丸咯。係幾好嘅嗰隻都，係實際都係我哋而家成日用嘅，因為當我哋細路仔一有唔舒服，因為實際新加坡好特別啦，個地點就係兩邊都係冬天的話，即係是但一邊會過嚟新加坡會係冬天咧，咁變我哋呢度新加坡成日都係好多人感冒嘅，感冒呢班人感冒完，第二班人又會感冒咁樣，咁所以我哋屋企就而家都冇4年啦，4年都冇食過西藥啦。咁我哋一見有任何事情咧，我哋就係會Inner Defense 啦、Super C、Super B 同埋係 D 啦，呢啲會食晒佢咯。跟住就第二日佢哋就冇乜事噶啦，通常都係。係 Super D 都唔係 Super B for boy，Super B 都好好，因為佢會幫助我哋 relax 啊，同埋亦都我哋通常建議大家朝早食嘅，咁食完咧會有助夜晚睡眠嘅。仲有 magnesium 又係幫到瞓覺，即係當你話唔選擇食，假設你唔食 Immupro for 瞓覺嘅，亦都唔食Deep Sleep for 瞓覺嘅，你唔食呢啲都好，你加個 magnesium 啊，去幫到我哋日頭做嘢集中啦，同埋幫到我哋成個人放鬆嘅，夜晚容易啲入睡。我琴日係狂香咗 stress away， 但係我突然間醒起，我琴日晏晝咧係食咗2粒 magnesium， 夜晚又食咗2粒 magnesium，我唔知會唔會有關係啦，咁樣咯。係會嘅。咁咧，等我望下先，睇下大家有冇嘢想問，咁啊揸住本書揭下啦。咁啊，如果有嘢想問就可以問埋啦，或者有冇嘢想傾下？係啊。嗱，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咗關於潮熱嘅問題啦，更年期嘅狀況可以點樣用嘅啦，跟住又講咗同肺部健康有關啦。咁啊，多謝今日咁多幫忙答問題嘅Carol 啦，同埋 Chubby 啦。咁你哋嘅分享咧係好幫到大家㗎。
好 Super B，Super B 咧，誒、嗯，等我睇下先。嗱，因為咧我睇翻 Super B 嘅介紹，我覺得佢寫得好好喎。咁啊，所以等我都講下誒。睇先，Magnesium 唔係㗎，Magnesium 係早5萬各一粒嘅其實。咁佢係分階段去吸收，佢亦都唔影響瞓覺嘅，係幫到瞓覺同埋幫到日頭集中嘅。我覺得如果你日頭即係如果你譬如3段時間真係要揀一段時間食，我會建議喺夜晚，因為佢夜晚食完咧，你會發覺日頭做嘢都會專心啲嘅。咁不嗱，但係你真係要試一段時間咯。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因為之前有一隻小朋友食嘅叫做咩 Pro 咧，Multi Pro 紫色嘅，咁好似西瓜味咁拆開粉俾小朋友食嘅。咁有朋友個仔仔咧，佢係ASD 嘅，即係叫做高智能自閉嘅。咁佢夜晚成日好興奮，瞓唔到覺。咁佢每晚媽咪咧臨瞓前半個鐘就俾一包佢食。咁係幫到個小朋友瞓覺，一來佢容易入睡，第二來咧第二日朝早起身咧係容易集中精神。咁佢媽咪就會成日都買呢個俾佢食嘅。咁樣咯。好，咁啊，Super B 有啲咩特別咧？咁Super B 咧係嚟自綜合維他命啦。咁而呢個產品咧入邊咧有一啲礦物質，可以幫到維他命 B 集嘅吸收同埋新陳代謝。點解呢一個礦物質咁重要咧？原來咧我哋喺好多時咧，我哋個人咧受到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個身體咧個 B 集咧就會用盡啊！即係當我哋感覺有壓力嘅時候，我哋身體咧就會用我哋身體裡面嘅維他命 B 去幫助啦。咁即係去幫助疏解啦。咁所以吸收維他命 B 集係好重要，但係坊間咧好多維他命 B 咧就會加重咗我哋胃部嘅負擔。食維他命攝取維他命 B 集咧並唔健康嘅。因為咧，係喺美國人咧好多飲食嘅底下咧，佢哋咧係都唔可以提供同埋都不能夠提供可以維持免疫力反應功能正常嘅維他命 B 集嘅。同埋因為維他命 B 咧，如果你就咁攝取咧，佢容易引起胃部唔健康，即係胃部不適啊，容易發酵啊。咁所以咧，睇下先，所以咧就要減低呢啲情況而。Yellowfin 嘅 Super B 咧，佢就加咗啲礦物質咧，其實係幫助我哋去吸收同埋新陳代謝，咁所以變咗就減低咗胃部嘅不適啦。所以咧，當我哋無論係因為瞓覺啦、壓力啦、平日日常生活咧，其實都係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咧係可以用維他命 B 嘅。咁其實讀緊小學已經可以開始用。真係覺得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嘗試去用呢一個簡單嘅 Super B 集，即係 Super B 就係 B 集嚟㗎啦。咁佢入邊有B1 啦、B2、B3、B6、B12，咁仲有一啲葉酸啦，仲有媽媽咧陀 BB 嘅時候咧都 highly recommend 佢哋可以嘗試食 Super B， 入邊都有葉酸嘅成分喺入邊，對小朋友對 BB 係幫助好嘅。食咗 Super B 咧，去洗手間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啲尿液咧係會變熒光黃色嘅。咁一見到就唔使驚嘅，呢個係自然嘅反應，所有嘅 B 都會係咁樣嘅狀況嘅。咁樣 C 都會，C 都會。啊 C 都會㗎，我又冇留意喎，因為可能我成日 B、C 溝埋，咁所以話好熒光啊。仲有 E4都會啦，E4又會啦，係啦。好，咁我哋今日睇下，如果大家冇特別其他問題嘅話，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咯。咦，咁大家有冇咩興趣？有冇其他 topic 想傾嘅？我哋可以下次準備下嘅，有冇興趣咧？係啊，如果你有其他嘢都想問啊，想傾，我哋下個禮拜又可以大家一齊依書直説，可以睇下啦。係。如果大家可以嘅，我哋又下個禮拜10點鐘見咯。我都幾中意嘅，其實我係得閒無事就會揸住本書揭下揭下，又揭下噶啦。如果不如咁樣下個禮，不如講下讀書啦，點樣幫細仔讀書咯，提到精神都可以諗下。可以啊，好啊。因為實際好多精油啊，都係喺度，特別因為我哋嗰時都有一批朋友見佢哋有啲配方咩專心精油，我哋而家都用緊頭腦清晰啊，增強記憶啊，咁樣都發覺幾得意嘅，即係專心精油的確可以幫你喺好攰嗰時可以搽落去，可以提神嘅真係。係啊，你講緊嘅時候，我已經即刻揾到啦。咁咧喺呢一版咧，呢一度係 page 317，咁呢度就係講緊嗅覺
同情緒同記憶嘅聯繫，咁去用呢個嗅覺去幫助我哋調整我哋情緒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放鬆心情同埋記憶嘅。咁我哋遲啲有機會就可以再分享下啦。好啦，咁我哋係提神專注同集中，冇錯啦。其實係我覺得唔係就係讀書，係 for 我哋工作都好重要。即係例如我呢啲成日做下嘢，個腦咧就會噗彈咗去其他地方，諗下哇，跟住有啲咩做啲咩嗰啲咁唔專心嘅人啦，咁樣咯。好冇？好啦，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又再見啦。多謝晒大家今日嘅參與。